咁大家見到咧呢度 TVB 啲記者，即係我眼見呢度方圓8里內咧，除咗我哋咧，佢哋冇咩訪問對象㗎啦。我哋有機會上電視。唔好意思，喺方便問一問啫，自己平時係咪都係每次打風咧都會嚟追？唔係啊，我哋第一次啊，今日其實就聽講呢度係熱門追風地方，咁就第一次過嚟追風。咁覺得個風勁唔勁？冇乜料嚟，即係西北風，仲準備咗啲測風計啦。咁啊，發覺係冇風嘅呢度。仲準備咗啲測風計啦。咁啊，發覺係冇風嘅呢度。落雨我覺得同黃雨差唔多啫喎，跟住佢又停下又落下咁咯。你唔使望鏡頭，你好似我要嗰啲係啊，係槍閘嗰啲。係啊，你望住個標就得啦，係啦。我擲個馬俾你好嘛？太誇，收翻少少，盡得滯。我哋而家決定轉戰下一場，因為因為咧啱啱我哋偷聽到 TV 話咧，佢5點鐘直播，咁依家4點9啦。我哋講下一場嘅直播，等佢問我。聽日嘅新聞台咧，全部都係我。